77,700蚊就可以喺我哋三鄉最中心嘅地段雅基樂諾丁山入到一套大精裝修嘅3房咯。我哋一齊上去睇下。陽台景觀咧仲可以嘅，可以聽到雀仔聲，仲可以睇到側邊一個田野景，亦係115方嘅3房2衛。呢個廳咧都有3.5米一個大開間。呢套房業主係有住過嘅，但係裝修保養咧仲算係可以嘅。咁入門位置咧亦都留咗一個鞋櫃嘅位置嚟嘅。呢個咧就係飯廳嘅位置，入裏面咧就係我哋廚房啦，一個 U 字形嘅。最正對面咧就係一個贈送嘅空間，當時入戶花園嘅，咁就留咗個空間位，我哋擺洗衣機都係冇問題嘅。咁後期你覺得入門嘅位置太窄啦，咁你就可以將呢啲全部都打晒佢，咁呢個空間咧就大翻好多啦。咁我哋再睇翻休息區呢邊先，3間房嘅話，每間房嘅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噶。首先第一個兒童房啦，上下鋪有飄窗位贈送嘅，對面咧係乾濕分區嘅洗手間，隔離咧係最細兒童房，利用咗飄窗位整咗榻榻米床，仲有一個到頸嘅大衣櫃嚟嘅。對面係主人房套間啦。首先睇呢個洗手間，睇下呢個空間夠唔夠大啊？重點呢個弧形下嘅主人房咧係大好多嘅，你可以睇下呢啲空間感真係好闊落嘅，而且幾個飄窗位睇出去景咧都係可以嘅。呢個業主當時係冇批自己裝修嘅，所以佢當時裝修嘅時候咧係利用咗呢個牆身整咗一個隱藏式嘅衣櫃喺裏邊嘅，所以咧呢個空間咧就比人哋裝修睇起身咧感覺空間又大翻啲嘅。咁目前呢套業主咧都好誠心出手嘅，佢嘅價錢咧都比其他業主放得平嘅。咁目前嘅價錢咧就係88萬嘅。咁你係首套房嘅話，13萬嘅首期，月供3100幾蚊咧，你就可以入手呢套咁靚嘅3房單位啦。如果你想睇呢套就隨時揾翻我睇啦。